歡迎收睇快砌高達。上一集咧同大家講咗點樣可以幫呢隻愛爾蘭魔蟹 HG 咧加眼燈啦。咁啊加眼燈咧一眼燈係點係夠啊？咁啊梗係要加多幾眼啦。喺個身體度咧，我哋可以喺唔同位置度加燈㗎。例如喺前面呢個噴射嘅位置啦，或者後面 backpack 嗰度都可以。首先我哋不如喺 backpack 度做手腳先啦。呢個 backpack 咧一件件相當之簡單嘅，我哋需要係轉窿，由喺下低嗰個噴射嘴嗰度開始啦。然之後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就攝眼 LED 燈入去，條電線呢就跟住 backpack 咁走，咁就應該可以走到去中間嘅啦。喺身中間呢，我哋可以集合晒啲電線，然之後喺腳底度攞電源嘅噃。轉呢啲窿嘅時候呢，最好就用一啲細嘅轉嘴啦。然之後呢，當你轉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可以用電轉都得噶。不過你要控制好嗰個速度嘅。咁啊，轉完嗰個噴射嘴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呢嚿膠呢，就轉翻穿佢啦。原本呢，佢就係有一個嘅一粒的突出嚟嘅，咁所以你要剪斷佢啦，然之後轉窿嘅。似我咁樣呢，呢一嚿膠原本呢就一邊斷咗，一邊冇斷。咁而家索性啦，眯埋眼剪斷晒佢，開上個窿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可以喺呢度呢通上去，衝一條電線上去個backpack 上面啦。呢個窿呢其實唔需要轉太大嘅，睇下你要擺上去電線啦。咁啊大概2條到嘅電線呢，咁就啱啱好噶啦。你見到呢隻電線呢比較幼身啲，咁所以其實呢個窿呢已經足夠有突嘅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可以試下呢，將啲電線通入去睇下個情況如何啦。走下條線試一試先，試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諗下點樣可以 fix 咗呢條電線佢啦。嗱，如果原本呢，佢就有粒的嘅喎，咁我哋 cut 咗之後轉咗個窿啦，咁我哋唯有呢，就用膠水將呢一個嘅噴射嘴黐咗上去啦。咁我哋就用一條嘅牙籤我嚟做固定嘅位置啦。因為牙籤係木嚟嘅，咁呢啲膠水呢，基本上係黐唔到木嘅，咁所以我哋一陣間呢就好容易掹翻出嚟嘅啦。如果你唔想咁多條電線穿過身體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呢將啲正極同負極呢先駁埋，然之後呢再突出一條電線，我嚟穿過身體嘅，咁就會減低個電線嘅數量啦。咁因為呢一個身體比較闊啊，咁所以我用一條膠嘅通管呢就通條電線入去啊，咁就會方便啲，因為電線太過遠啦，用佢捅入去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固定到位置，而喺另一邊呢會更加之容易攞得到條電線出嚟啊。通咗過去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嘗試用啲膠管呢調校一個位置啊，因為呢膠管比較硬身少少啊，咁所以呢控制係比較容易少少啊。你可以攞個鉗啦，就輔助一下啦，夾翻嗰條電線出嚟。咁當條電線出咗嚟，通咗過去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拎走個膠管啦，因為你唔再需要用條膠管落嚟做導引啊。你亦都見到呢，我有一啲嘅 resistor 呢擺咗喺前面㗎，因為呢啲 resistor 呢就可以幫助我哋有唔同顏色嘅燈嘅時候呢，可以一齊發光啊。因為呢紅色呢係比較低電壓嘅，咁如果佢太擺埋紅色同白色一齊嘅時候呢 LED 燈我講，咁佢就會搶晒啲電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就要加翻一啲電阻俾紅色嘅 LED 燈嘅。淨係整個噴射嘴又唔夠㗎，前面2個炮口位呢，如果可以有紅光射出嚟呢，就會型好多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想加燈嘅時候呢，最簡單嘅方法呢就係轉窿啦。轉咗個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由呢個前面塞眼 LED 入去啦。顏色方面呢，最好就選翻紅色啦，因為呢一個紅色底㗎嘛。當轉咗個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前面將條 LED 嘅電線呢捅入去噶啦。咁啊，呢個相當之簡單，因為呢一隻嘅模型呢比較肥仔啲嘅，咁所以呢都好多空位俾我哋喺中間身上面做嘢嘅。另一樣嘢要留意呢，就係你嘅 LED 燈如果太細呢，你轉個窿呢就唔可以太大嘅。如果唔係你拉入去嘅時候呢，成眼 LED 燈呢就會飛咗入去啦，咁就會跌咗出嚟啦。咁所以呢個窿一定要係細過嗰間 LED 燈嘅。當電線搞掂晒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純粹駁一個 external 嘅電源試一試啊。你見到呢啲燈着咗係冇問題嘅，而且睇上嚟呢都唔錯㗎喎。咁如果我哋試下熄咗眼燈，唔知效果會點樣呢？當然啦，呢條片去到呢度呢，仲未講我哋點樣攞電嘅。下一條片呢，我哋會繼續將條電線向下發展，由腳嗰度攞電㗎喎，所以敬請留意啊！